係咪今日做製片啊？助理咋？嚇，助理啊？真係濕晒。唔係嘅，撈完啲汗係香啲嘅。唔好淨係講好嗰啲啦，好唔好啊？講啲衰嘢。講衰嘢。係啊。今日係第二日嘅拍攝，今日有公司景同埋室外景。咁而家朝早我哋已經返到公司啦，朝早仲拜拜咗添，祈求今日拍攝順利。今日係應該要 cosplay 啊嘛？今日都係要 cosplay，仲要係室外。因為喺呢個地方，呢個場。我見到好抗力啦。豆腐肉片飯，當面字，呢個係我嘅小飯。你嗰個。嚇你想食啊？咁多咗個飯飯我。今日係11點幾食中午飯，係我最早嘅中午飯。出發啊！你試下，你啊，準備。第一次，3、2、1，行！嚼佢！有清涼有甜嘅風。製片係咪今日做製片啊？助理咋？嚇，助理啊？仲未去到製片嗰個 level。你係製片助理，係。所以你今日咧記住咧要好好用盡鮑魚啊！嗱，鮑魚，等陣我都要。有冇機會啊？隨時 ready 風扇俾佢哋涼。雖然我都好熱濕濕。哇！咩？蜜蜂？啱啱有隻蜜蜂飛咗。定啲嚟。哇！好驚啊！哇！定啲嚟。啱啱佢話定啲嚟㗎，唔該，同我剪翻落去。啱啱有隻蜜蜂飛咗。定啲嚟。定啲嚟。頭先隻蟲係唔知咩品種。演員需要補妝同埋冰水。演員需要補妝同埋冰水。嘉榮，喂，又辛唔辛苦啱啱？ OK，基本啦，應到你。正常都係咁樣啦，平時都慣啦。都慣嘅。不過夏天有戶外咧係拍辛苦啲嘅，我哋都還好，cool 係辛苦啲嘅。酷辛苦啲，我都覺。cool 係佢要拎晒機啊，好多嘢㗎嘛。係。我哋啲藝人還好，其實真係。哇！我而家係 feel 到成架車都係好大陣汗味，咁當然包括我自己都係啦，真係濕晒。唔係嘅，撈完啲汗係香啲嘅。我睇雞 wing 係，係啊。雞 wing 係一唔撈機即刻除衫啊！哇！正喎我冇得除咋，我除單麻煩啫。如果冇我都除啊。最初のグー、じゃんけんぽん。最初のグー、じゃんけんぽん。好，準備啊 ，ready， 3、2、1，action。好，雞，好，係。OK，好。而家要去遮導演同埋 camman 啊，唔係因為佢哋大牌，而係因為要遮住啲陽光，等佢哋可以睇到個 mon 啊。咩角度錯冇追你？我喺邊邊啊？而家你望緊，你講咩事啊？而家應該拍咗一半啦，係咪啊？而家係今日嘅1/4啦。1/4咋？好，我哋去到11點喎，好嘛？喂，不過講真，咩啊？慣咗流汗其實都唔係好辛苦。話關咗係嘛？係啊，我已經慣咗啦。佢平時係咪流多汗嗰扎㗎？唔算多。豪啲小哥，你換褲啊？黐線，好似唔係咁好喎。我條都錄緊啦。呢啲就係室外拍攝嘅時候尷尬嘅地方啦。你唔係醫生咩？我醫院啦。醫院啊？好，呢個場景已經拍攝完啦，我哋而家去下一個場景。咁等陣咧上到車之後咧，佢哋就要去揀今晚晚餐食啲乜嘢啦。咁我啱啱已經將今晚可以揀嘅飯send 咗去 group 度俾佢哋揀啦。咁因為我哋而家要去嘅地方超級無敵偏僻啦，咁所以
外賣係送唔到嗰度㗎。咁轉頭呢，我就會同阿聰出嚟去攞外賣。哇！哇！超勁啊！I'm making vlog. Making vlog. Hi, say hello to my vlog. Hi. 我哋嚟到海灘河流嘅場景，我感覺今日可以見到好靚嘅日落。其實你呢 set 嘢重唔重㗎？我呢些嘢係啊，還好，還好啊。但係麻煩啲咯。俾1分鐘就得，俾1分鐘我再幫得陣。今日我哋拜神，雖然啱啱拜完神之後，但係見到達親咗。係啦，見達親啦。收音就開始出壞咗，上收埋嗰邊已經話信號唔係幾好咯。開始 feel 到啲不祥阿健預兆啦。阿健達親條腰，真係㗎？佢啱啱揸住嚴唔部機嚴重啊？佢 cam 咩？佢 cam 咩好敬業啦！佢啱啱咧，我啱啱望住成個過程，佢揸住部機，跟住咧佢突然間一線嘅時候咧，正常你線咧，你係要揾嘢撐住自己嘅身嘛。阿健佢 feel 到佢第一下咧係想撐嘅，但係 feel 到部機喺手上面，即時留翻高，跟住佢成條腰坐就坐咗啦。慘喎！都要加人工呢下。你條腰點啊？你呢度流血喎！嚇？你搲損咗自己喎？係喎。啱啱嗰部機啊，哦，作啊真係㗎？應該係你用你嘅心口護住冇錯嗰部機，公司嘅跟住就搭親自己條腰啦。我等陣補翻可樂俾你啦。啊，凍檸樂。你留喺嗰度啦嚇，拜拜。冇啦，啱啱架船啫，係咩？哇！你有隻蟹？大家真係燒出嚟㗎，香啊！你以為我哋拍戲係咁即係咁假㗎？我哋真係逼真嘅，真係要。我哋追求真實㗎嘛，真係燒嘅呢條真係。喂，辣親，真啲辣親。仲有風箏啊！我冇玩過。 10幾20年冇玩過風箏啊！製片要幫手放埋風箏先喎。而家同阿聰去攞晚餐。阿聰，你係一直都係做製片助理定係做咩？係啊。你覺得微辣嘅 crew 點啊？辛苦。辛苦。導演有要求嘛？哦，導演有要求。我水一嘢落起身我行啦，有啲重。好，行啦。哇，雞仔好叻喎，揾到凳同埋台。咁啱呢個。專心食啦，我會影得你靚啲噶啦。多謝。望海今日正啊！我個滷肉飯好好食喎。我哋而家去拍最後一個 shot 啦，要小心啲，行入沙灘嘅深處。識鏡啊！去石上面，大家去石上面。突然間見到對面放煙花，跟住我哋而家要快速 set 咗個 cam 影埋對面嘅煙花。哇！呢隻船，美術組嘅同事用咗好多心機去 set 㗎。而家嘅拍攝現場其實都幾危險，好跣啊，同埋好大風，我哋幾支燈都要揾人扶住先得。等你繼續同我哋一齊去冒險，翻嚟啦！我哋已經長大㗎啦。拍咗2日，終於拍完啦！
跟住仲叫阿軒影我添，真係唔好意思。一燈大師。我哋呢兩日嘅工作就完咗啦，我要多謝阿聰啦，佢係一個真嘅製片助理，咁好多地方咧佢都幫我補位，佢係超積極嘅。將來有機會我再向你學習啦。唔使啦，嚟緊仲有條片，你要唔要試下？簡單好多㗎啦。我諗諗先，我出片你啊！咁馬仔，你可唔可以一句話去評價我嘅工作？可以更加好。好多時候我係未 get 到咩位置需要幫手咯，咁我覺得呢一個係通過累積經驗係可以有機會做得更好嘅。區絕對冇問題啦，COO 都。咁好多謝你哋啦，今次都真係幾好玩嘅。好啦，咁而家好夜啦，我哋就早啲翻屋企休息啦，好冇？喂，兩個唔識拍 vlog 嘅人咧，喺呢度好尷尬嘅狀況。O K 啦，我唔尷尬喎，我我已經拍咗幾日，我已經冇咁尷尬。咁而家咧就有幾個問題想同卡特探討下，因為你都其實都係我哋好資深嘅導演啦。咁然後之前大排檔嗰一集咧，你哋都已經透露咗好多心聲啦。咁我而家咧，我哋就想聽下啲。唔好淨係講好嗰啲啦，好唔好啊？講啲衰嘢。講啲衰嘢。係啊。咁條 vlog 50分鐘喎，應該。近期你覺得你工作上面最大嘅挑戰有啲乜嘢？其實呢個挑戰一直存在住嘅，即係你一直都仲未克服。一直仲未，就係呢個挑戰呢個時間同埋空間咁樣嗰啲，即係挑戰應該都係自己自身入邊嘅煩惱啫，好少外界嘅嘢可以煩到我咁樣。其實創作呢樣嘢嘅硬傷就係做得多喎，即係一定會有瓶頸噶嘛呢個，所以就大家都好似不停要開自己 turbo， 跟住不停去做超級多嘅嘢，跟住但係嗰樣嘢咧出到嚟又唔一定係好嘅，即係唔代表一件好現實嘅嘢就係你花得多時間去做嗰件事又唔一定係好事嚟嘅。不過最大問題都係我覺得真係能力上問題啫，即係始終我覺得呢個硬傷嚟嘅。唔係咁，但係你會唔會考慮下同外面其他公司啊或者其他團隊去合作呢？因為你而家其實會唔會就係話其實你需要睇多啲嘢，跟住你先會有機會諗到多啲嘢。而家我就係呢種狀態。而家微辣影視製作呢一個部分咧，你覺得有啲咩係急需要改善嘅？急需好頂唔順嗰啲，忍咗佢好耐嗰啲。忍咗好耐。人工。好，我哋今條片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唔係啊，我覺得人工當然係其中一環啦。你講真㗎？唔係講笑，唔係絕對唔係真定假先？我絕對唔係重點嚟嘅。人工係我呢啲藝術型創作人係永遠將錢擺喺眼外面。唔係，但係講真嗰句人工係稍為改善咗㗎啦嘛。哦，即係對比起。死啦！佢好似好勉強咁添。好咗好多啊！而家呢個時候，即係而家呢個時勢嚟講話，真係好咗好多咁樣。我覺得一定要改進嘅係我哋。哇！我驚好深喎講呢樣嘢，即係我哋點樣去對於影片嘅一個呈現嘅方式啦，係嘛？好深，呢個係即係技術上嘅、專業上嘅嘢啦。我哋唔夠專業啦，真係，即係我哋好多時候我哋拍嘅片個呈現方法啊，其實真係好單一嘅呈現方法。咁如果係咁，又係回到啱啱嗰個方法啦，你就係要學習，你就係要出去同人交流。因為我覺得微辣咧都拍咗片好耐咁樣啦，跟住其實即係我哋一直都有提觀眾啲 comments 咁樣去即係好多觀眾都講其實啲片嘅即係可能質量可能係變好咗，但係內容上嘅質量未必會。內容上質量係開始有啲下降嘅趨勢咁樣咯，所以呢點我哋都即係好放在眼內，我哋都去諗點樣去帶到啲更加新鮮嘅嘢俾大家咯。所以呢個就我覺得我哋要急需改進嘅嘢咯，即係喺呢個時勢度你一定要做好內容咯，你唔做好內容嘅話，你就算連包裝都好唔好咯。所以呢個係啊，即係微辣要我哋而家急切製作部要做嘅就係做好內容咯。咁你講到急切做好內容啦，微辣都幾條 team 幾條 crew 㗎嘛？喂，其實你哋之間咧，究竟係點樣產生呢個競爭關係㗎？你唔好同我講冇，我唔信。
即係因為你喺大排檔嗰度，你哋都有講話大家都係互相學習啊咩？我唔信，一定有嘅。咁你冇競爭機制，間公司都好難運作噶嘛？定係你又不食人間煙火啊？係啊，我已經最勁噶嘛。咁以前咧拍完啲片咧，拍出嚟鋪到上網之後，唔夠一定嘅 like 數或者標數嘅話咧，咁你嗰組咧之後你所拍出嘅片就要俾其他組決定鋪唔鋪咯。係，即係都幾辣㗎其實。當初係佢哋會唔會報復你？當初有唔知有2組定3組咁樣嘅，係啊，咁當時小弟慶幸地都長期名列前茅咁樣，即係即係可以決定到人哋鋪咩片咁樣。咁你又會唔會有時即係邊個得罪咗你就？我唔會，我真係好公正睇翻內容上嘅嘢咁樣。當時嘅競爭就大啲咯，但係而家嘅話，我覺得而家咧大家唔係一個競爭心態，而家大家係有啲似互相幫忙嘅心態啦，即係大家已經好攰嘅，即係呢幾年嚟喺呢條路上面。點解即係競爭到好攰？係啊，即係喺呢條路度好孤獨啊，感覺上。咁大家都想幫大家多啲。終於揾到個戰友，原來就係隔離箍。係。反而呢輪咧，我哋製作部裡面更加多嘅係點樣去互相去幫大家去做一件事。即係譬如阿彭早一排拍完錯覺嗰條片咧咁樣，即係平時大家都係自己理自己條片嘅啫。咁阿彭拍完嗰條片之後，大家都好想去幫佢做好呢個作品啦。然之後就俾咩意見俾佢。而家我哋就大家向住呢個方向互相幫忙方向。幾好喎，幾好喎。喂，咁但係你啱啱講到之前，即係你哋都有少少 KPI 要追啦，就可能個 views 啦。咁如果係而家會唔會有啲乜嘢 KPI 要追啊？而家都有 view 數同埋嗰啲要爭㗎，但係唔係同隔離做競爭咯。而家啲 view 數好似係即係你唔夠嗰個就冇獎金咯。你唔夠一定嘅 view 數冇獎金。咁但係你都但我試前菜要分鋪嘅，所以就都話係咯，可能你唔係好自在。By the way，我最中意嘅就係分鋪。喂，咁如果係有朋友仔想入微辣嘅影視製作部門，你有咩建議俾佢哋啊？諗清楚先啦。邊方面先？即係佢要考慮嘅嘢，考慮個 point 究竟？你唔好當呢度一個好玩嘅地方嘅目標去入嚟咯。即係當然呢度我自己覺得係真係一個好好玩嘅地方，但係你唔可以有嗰種呢度好好玩嘅心態去入嚟咯。你要覺得係你對呢個地方到底係要做到啲咩？你要抱有呢種心態去入嚟咯。如果唔係入嚟，好似即係我哋我已經唔係嗰種玩嗰個狀態啦。大家入嚟真係要做嘢咁樣咯。所以你入嚟之前就先諗你自己，當然第一你要諗你自己適唔適合呢個地方先。第二個就係你諗你對呢個地方有啲咩貢獻咯。係要諗呢樣嘢啦。好，咁多謝你先啦，多謝你嘅分享啦。好 Yes。咁你哋咧，亦都係今次我做呢個製片助理拍嘅呢一條廣告嘅副導演。咁你覺得你唔喺微辣嘅呢幾年啦，但係都有繼續同我哋合作做嘢嘅。你覺得我哋嘅 crew 有咩變化同幾年之前？因為咧，我啱啱開始即係參與微辣嘅時候咧，係微辣可能係最早期都未係好紅嗰期，咁所以公司咧可能係得。都唔係公司嘅，即係呢個組織啊，可能係得唔知4個人定5個人咁樣嘅啫。咁你真係好早喎！即係出去拍片咧，就係呢4-5個人就一齊出去咁樣，所以其實即係每一個人負責嘅嘢咧就會有好多咯。咁後來我離開咗之後，咁我就見到你哋日益壯大啦，個團隊。而家咧，你哋就個崗位分得好明細啦。咁唔知我有冇理解錯啦？即係其實本身影視製作呢一個行業就係比較適合 freelance 呢一個工作模式去做係嘛？可能係要睇工種。咁咧，我覺得即係可能攝影師同燈光師嗰啲就可能比較適合 freelance，因為佢哋可以喺出面接到唔同嘅電影啊，或者電視啊，或者係廣告類咁樣。但係呢啲可能係要係新手啦，即係如果啱啱一個啱啱畢業嘅人士嚟講，其實全職係會適合啲，即係佢可能試一試全職啊，佢覺得原來我唔適合喺一個咁穩定嘅舒適圈入面嘅，我要跳出嚟試下。你係咪講緊自己啊？即係我覺得啱啱畢業就唔好話咁冒險，我而家就要做 freelance 啦，因為我覺得咧freelance 咧，就算我由全職轉做 freelance 咧，頭嗰1年入面咧都係好唔穩定，成日都冇公開㗎，咁住我就會好緊張，好唔安心，我驚嗰啲新手 freshman 咧，佢哋會俾呢1年嗰個不安打敗咗自己咯。
所以最好就自己先做1年至2年嘅全職，去感受一下自己係咪中意呢樣嘢先，跟住又有個穩定嘅收入先，跟住你覺得自己中意喎，咁你又儲到少少錢，咁不如試下出嚟闖下咯。我覺得呢個建議都幾好，所以大家如果想入呢一行都可以參考下。同埋咧，你做全職嘅時候咧，你可以聚集人脈咯，你可以透過你自己間公司識好多出面嘅人，或者學到好多嘢，跟住就可以儲到一定嘅 skill 咁樣咯。即係我以前都有由做 PA 開始做起噶嘛，咁咧我成日都會覺得買水啊、訂飯呢啲嘢咧好濕碎啊，即係做呢啲 PA 類似打雜嘅角色，其實對於我嚟講有冇進步嘅地方或者點樣啦？但係後來咧，我就諗通咗一樣嘢，我就覺得雖然你大佬叫你去做呢啲嘢啫，咁但係你可以喺你有嘅時間入面做晒呢堆嘢之餘，你即刻再 bonus 加分，你做更多額外嘅嘢，令到佢知道原來你都可以做其他嘢嘅喎。因為呢樣嘢應該講咩呢？因為有啲人其實佢係你叫我做我咪做咯，有啲人就係你叫我做到之餘，我再做更多其他嘅嘢咁樣。我記得呢，我去做呢一個工作之前呢，我哋公司有個導演就同我講，佢同我講幾樣嘢，佢係千叮萬囑我係呢啲首先要學識嘅，係咩啊？唔好喺鏡頭面前行過。呢個我唔知佢有冇講啊。佢冇同我講呢 roll 機嗰時要安靜。我唔知啊，我真係去到現場我先覺得，咦？點解咁靜嘅？今日多謝你哋，可唔可以打格仔啊？幫今次製片助理嘅工作終於順利完成咗啦。其實真係呢個工作一啲都唔簡單，我自己做完之後我就知道啦。其實每一個崗位都好重要，因為製作影片係一個團隊去完成嘅嘢，每一個人都係一個細嘅齒輪，就算係冇咗邊一個人或者邊一個人嘅工作做得唔好呢，其實都係真係會影響成個團隊嘅。咁你哋仲想睇我喺微辣嗰度做啲乜嘢唔同嘅職位呢？下面留言話俾我知，記得 subscribe channel 同埋 like 呢條片，我哋下次見，拜拜。